哦，巨物恐懼症啊，有人糾正我。你啱啱講嘅巨大巨大恐懼症。巨大恐懼症佢上網有得做測試㗎。嚇？係啊，佢會有啲相，跟住就係你見到嘅時候，如果你係驚真係會驚驚地嘅話，咁可能就係好大機會有咯。咁但係你有冇做啊？我有，我就係 search。真係驚。係啊，我真係驚咯。哦，有啲放得好大嘅嘢。我而家最近係好驚密集咯，哦。但我發現我係一期期咯，我可能細個嘅鄭時候，子琪啊，即係呢個期為之鄭子琪。係你近排嘅鄭子琪係點？近排鄭子琪有啲驚密集恐懼症，我有密集恐懼症。呢個咧，呢個驚唔驚？咁一點點，咁我又還好喎。即係如果真係好密一粒一粒點。係啊，真係唔得啊！因為咧，唔知點解最近咧，IG Reels 咧成日推呢啲嘢推俾你啲奇怪嘢俾我，我好驚，即係佢係好似類似係有一層皮，跟住又唔知點樣，突然之間有好多好一粒粒圓形，諗起都好。我想問 IG 有時候係會咁噶，係會推啲啊，核突嘢俾你咯，突奇怪然間嘢係啊咯，好驚啊！唔得啊！雞皮都起埋唔計，呢個驚唔驚珍珠奶茶？係喎，真係唔驚。唔驚。LT 有條旗， LT 有 QK 啊，有 QK 啊，有 QK。深海恐懼症啊，深海可能我有深海恐懼症啊，應該係啊呢一種係嘛？係嘛？先都有。大嚿嘢恐懼症嗰啲人，大嚿嘢。你見到嗰啲好大隻嗰啲會大嚿嘢就會驚，會㗎。如果係行得好近就驚。好好笑啊！喂，講下化妝品喎，啲人話可以喎。化妝品，我哋啱啱因為有好多化妝品喺度。講下呢個，呢個好好用啊！我試用咗，係 Estee Lauder 嘅 cushion 因為本身我哋已經有用開佢個係啊本身有粉底，粉底，我哋本身係用呢個咯。跟住佢係因為咧，我哋兩個都偏乾肌啦，嗯，跟住用佢呢隻粉底咧係又潤啦，跟住個又夠妝又薄貼啦，啦又夠薄啦，嗯所以佢化出嚟嗰個妝效又靚咯。嗯，佢係用呢個咯，呢個係 matte 身啲咯， Yeah，很好用。呢個遮瑕就會勁啲咯。嗯，好用。做咩啊？然後我好想分享，我要化妝啊！春春話去化妝，幫你化妝啊！呢支係 Lily by Red 嘅唇筆，我最近咧會攞佢嚟做好多嘢。嗯首先就係畫唇先啦，因為最近咧我發現咗啦，我個上唇比較薄嘅，所以我就會好中意畫厚佢啦。啊跟住然之後我又會將佢畫下眼痣啦，即係因為佢紅色偏紅啊嘛，我最近又好中意啲係啊紅少少嘅妝，即係感覺上青春啲。你而家見唔見到我下面？你好青春啊！多謝。 Oh my god，好青春啊！真係。係喎，有時攞嚟畫埋眼線就 perfect 㗎。呀！你哋仲有冇嘢分享？喂，做咩啊？佢啦，啊呢個超好用，我已經所有人都係用緊呢個啦。係啊，呢個係人手有一支啊呢個係咩牌子啊 Etisae 咯。啊係 Etisae 嘅睫毛打底，因為佢唔會好誇張，但係佢會 keep 到翹好耐咯。跟住淨係用呢個就已經好夠。好誇張㗎呢個真係，即係雖然佢係冇嗰啲纖長嘅效果，係啊，但係佢一搽咧就首先就 last 得好耐你個攣。下來我係試過有一次係譬如朝頭早已經化妝，夜晚凌晨12點幾翻到屋企仲係好翹咯，不得了，不得了飛起，不得了飛機，仲有咩啊？鼻塞添啊音。仲有咩啊？仲有呢個咯，呢個 Elka 推薦我。呢個我用咗應該數百支都有㗎啦。 Luna 係啊，遮瑕佢而家出咗好多色啊，即係 even 係有好多調色嘅版本都有啊。哦以前我淨係得可能
即係白啲啊，或係啊者即係自暖色然膚啲色啊，黑少少嘅。佢而家係係綠色又有啦，嗯綠色嘅遮瑕啦，跟住嗯偏三文魚色嘅遮瑕又有啦。佢出到好多啊！好彩，千祈唔好停產。千祈唔好停產。係，永遠佢都係我人生遮瑕。 LT 邊個平時最少化妝？最少啊即係講緊我哋日唔使做嘢嘅時候。 ，Cindy 咯可能。其實唔使做嘢嘅時候，我哋大家都好少化妝。係嘅，都係。盡量都想用即係皮膚冇咁大負擔，係。因為平時已經好大負擔啦。好大負擔咯。卡用邊款定型噴霧啊？你講緊頭定頭髮係頭髮？頭髮咯應該。頭髮嘅話，我今日冇 spray 㗎，所以佢先一條條啫嘛。係自然嘅油脂分泌嘅，佢哋啲但我平時會用嗰啲咧，我唔知個牌子名叫咩啊。我哋平時咩色啊都有用嘅黃色嗰啲啊，金色罐嘅。哦，唔係黃色嘅，黃色嘅。真係黃色，真係白色黃色蓋嘅。我唔係好記得係咪白色蓋，但係嗰個係係嗰個噴頭係有啲特別嘅。嗯嗰支就真係強效嘅定型。定型咯。如果面嘅話，我係用 Pony Effect，用咗好耐啦，希望唔好停產 ，please，thank you。 Please。你有冇越嚟越眼瞓嘅感覺？有少少，呢度有啲焗。卡妹下次可唔可以調 A Pink cover？ 失敗啲咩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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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吸引嘅， no no no。唔係嘛嘛我哋等做嘢，係會唔會試下中分髮型喎？我問你，點樣中分啊？試下先。好似我咁，等我整啲音出嚟先。我前排為咗整嗰個初音嗰個髮型咧，髮型師幫我剪咗好多呢啲短短毛咧。你見唔見到啊？你睇下，勁多呢啲毛啊！而家其實好靚㗎，講真，我中意呢啲毛。你有一撇喺前面啊！咁樣係咪中分啊？咁樣好唔好睇啊？你覺得？哦，好睇啊！真係睇下，你自己睇下，好睇喎呢個。但係我覺得我唔中意我個額頭好，即係我一直唔中意露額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我個額好大咯。唔會啊，唔會喎，真係唔會咩？唔會啊，你唔覺得個面即刻大咗咩？唔會啊。咁我都係咁噶，即係你呢邊咁樣，你呢邊有少少係啊，加翻少少咯，可以再少啲，即係走翻啲，係咁，唔會好大啊。 Cam 好睇喎，真係咩？係啊。我已經有音好多年啦，所以你要我睇唔試下改變咯。都係嘅。我都想試下染頭髮，我都想染頭髮啦。但我好驚我會後悔嘅。唔會，因為會靚。我幻想到喎，你想染嗰啲色？真係㗎？嗯。咁染咩色好啊？唔話你哋知，唔話你哋知，自己討論啦。你哋兩個如果眼瞓嘅話，你會做啲咩嚟提神啊？飲齋啡唔得啊！但係我發覺咧，最近飲齋啡會瞓唔着覺喎。我真係㗎之前唔會啊，係啊。哦我尋晚已經瞓唔着啦，有啲。佢琴日好誇張，好眼瞓啊！佢琴日，你搭下車都已經瞓着咗。我等嘢食好似瞓唔着咗。係咯。阿妹有冇試過短頭髮？你好似係咪有試過短頭髮？唔好睇㗎，唔得㗎。點解啊？好樣衰咯！真咩？我 carry 唔到短頭髮咯。真咩？你 feel 下，睇下先。我幫佢拎起啲。
唔係啊，我覺得 OK 喎。似唔似短頭髮啊咁樣？哇！你有啲似 Baby Monster 嘅 Asa 啊！哇 Asa，你啲 monster，你啲 monster 嘅 baby come baby dancer With the best, the rest, the blessed, the best, pan and pack the sheet, the pack What the G the best the best Sorry， 唔得咧，短頭髮好樣衰㗎，我覺得好睇喎，carry 到啊啲人咪唔會㗎，有啲似 Hebe，你哋會唔中意我㗎？唔會㗎，我都會中意你㗎。得，再整下先。喂，就咁睇真係有啲似喎，唔知點解。咁高評價，係喎，剪到呢度咯。其實真係 OK 喎。唔好搞啦。咁我就同你一樣髮型啦。係啊，好搞笑喎！我哋真係姊妹啦，今次。姊妹情深啊！姊妹啊！阿妹最近有冇學樂器？我冇學新嘅樂器啦，但係我有自己練習咯。你有冇學新樂器啊？敲擊我啊！交換交換髮型啊！我 OK 㗎，你唔 OK 啫嘛。Baby Monster 最中意邊個？阿香我中意 Asa 其實。同 Asa，我都係阿香同埋 Asa。Chiquita 都 OK。Let him out。Monster, monster, monster, hello baby, hello, what's up? The back's bed, the bed, back sheep, the parkour。有冇歌詞啊？我哋有咩可以做咧？我都唔知啊，大家幫我哋諗下，我哋有咩可以做？眼瞓啊！我一陣瞓一陣覺。好喎。佢唱 K，佢唱 K。有啲咩？好無聊喎！可以你真係。而家唱下，有啲咩啊？我哋唱咩好啊？大家想睇我哋唱咩？唱咩？叫我哋直播瞓覺。其實都真係，我哋一陣真係想瞓覺。係。我見到有好多 K-pop 嘅明星都會直播自己瞓覺，咁唔會冇電嘅咩？可能叉住電咯。係喎。喂，講爛 gag 喎，爛 gag。開心。隨意喎。Drip，上天 drip。不如揾下佢嗰個 rap。 Passion, ambition, and bold fantasy. Baby got Baby got dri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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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rip. Baby got dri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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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rip。Asa，我唔得㗎。唔係你將條你教咗我頂上去3年啦，你知唔知？